位小朋友有業號就係跑下啦，所以我今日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係、我搭咗屯馬線啦。其實我真係搭咗起碼成1個月㗎啦，sorry 啊，sorry。咁咧，上次咧咪講完泰國嘅火車同埋去到由烏溪沙去到紅磡㗎嘛，而家咧就講埋第二批啦。首先烏溪沙開始嗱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搭啦。紅磡。屯馬線就搭到一半，咁而家咧我就搭埋第2節啦，之後就依個係上。係啦，叮叮叮叮。有黃果檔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到時再聯絡。好啊，OK，拜拜。屯馬線就搭到一。跟住咧就開始啦，漸凍啦，跟住發覺咧原來佢裏邊咧嗰個閘門咧，裏邊咧，即係我本身我都以為係反光啦，結果原來裏邊係咁噶，即係依度就係火車啦，跟住原來火車依度係有嚿漸凍嘅，即係我本身我都以為反光。柯士甸係橙色嘅，南昌。美孚，荃灣西，跟住咧呢度就八鄉車廠，而家俾大家睇而家咧我咧就俾大家睇一段片先，睇住啦。我哋搭屯馬線啦，見到八鄉車廠啊，幾靚，2架火車啊！我覺得2架火車啊，爆到黐線，因為今日屯馬線1日遊啊。咁上路啊！哇，黃色嗰啲工程車啊，跟住就到錦上路站啦。仲未完㗎，原來八鄉車廠好長啊！跟住我同爹哋講話咧，不如我哋搭完東鐵線咧，就揾1日去錦上路嘅八鄉車廠影相。咁啊，爹哋都話，good，但係媽咪就落病，好大啊！錦上路咁就哇起緊樓啊！呢度都起緊樓啊！呢度係起邊啊？咁而家咧就進入去錦上路站啦。哇！拜拜！我哋搭屯馬線之後咧就去到我哋搭屯馬線啦，見到錦上路啦，係咁嘅。跟住原來裏邊都仲係咁嘅，但係咧錦上路咧，你見到呢度隔離咧，佢咧都有佢都有啲露天啊。錦上路係真係露天，跟住原來係藍色嘅，係淺藍色啦。跟住元朗，跟住咧元朗裏邊都係咁，即我本身我都以為係反光啦，結果原來係唔係嘅，原來屯馬線係咁特別。但係點解港島線同荃灣線嗰啲唔咧？跟住呢個就係朗屏，粉紅色嘅，係朗屏，仲有天水圍，仲有兆康，跟住就元朗啦，屯門。即係咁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翻去元朗度食生煎包，其實就係咁嘅啫。即係其實咧都冇乜要講嘅，就係咁啦。其實全部特別嘅嘢咧都想講啦，係咪啊？其實就淨係咁嘅啫。咁跟住咧就係咁咯，係啦。咁之前咧，爹哋幫我執翻車公廟嗰啲相就係咁嘅，執翻呢啲相咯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想賣個廣告時間，就係、如果大家去到 Seven， 希望大家可以買呢個糖。呢個糖係1啲，其實我真係唔知佢個名叫乜嘢，但係我就係知道係咁。
大家要希望大家可以食。如果紫色就係提子味，大家一定要食啊！如果眼瞓嘅時候食呢粒糖，精神損失，舒服晒。如果係最黑色，如果係黑同綠色嘅話呢，就係超強薄荷。綠色嘅話就係唔知啦。然後跟住藍色係低啲，都係超強薄荷，但係佢係薄荷咯，唔係超強。然後跟住黃色呢係就係酸味咯，即係就係嗰啲叫乜嘢？嗰啲叫咩？檸檬味，就係咁。希望大家可以買啦。咁就咁啦。好啦，咁就咁啦。拜拜。係啦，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。拜拜，希望大家可以買呢個糖啦。